咁我哋一齊睇下咧點樣用我哋呢個 AI accounting system 咧，好快咁有一啲 raw data，譬如啲單據啊、文件啊，變成一個 financial report。咁用呢個 AI accounting system 嘅自動化咧，可以幫到我哋好快咁完成啲 bookkeep 嘅工作嘅。咁首先咧，我哋 log in 咗去呢個 AI accounting system 咧，見到呢個我哋呢個公司 ledger 咧就叫 FR 啦嚇。咁喺 FR 入邊咧，而家咧你會睇到咧入邊咧係空白嘅嚇。咁呢個入邊係譬如喺呢個支出、銷售、採購，你見到 sales 撳落去 ，purchase 撳落去，支出係冇資料喺入邊嘅嚇。咁完全一個空白嘅 ledger 喺入邊嚇。咁我哋點樣可以好快速咁入到我哋嘅 data 咧？就我哋用呢一個嘅多項目輸入。多項目輸入咧，就可以一次過將大量嘅文件、圖片、PDF 都可以一次過 import 入去個系統入邊嘅。最多可以超過呢一次過50張文件可以上傳嘅。咁首先我哋做咗個 expenses 嘅支出上傳啦，我哋 scan 晒啲單或者影晒相啦，係啦。咁我哋揀 expenses， 然後我哋揀翻譬如 directors account 啦，董事戶口，跟住我哋撳一個 attach button。就我哋喺我哋個 file system 度揀翻我哋要上載嘅圖片或者 file 啦嚇。咁當然你可以用 scanner 啦，我哋陣間可以示範用 scanner 一次過 scan 晒單擺上去。咁我哋而家有3張圖片或者文件，就撳上載。咁啊將呢3個圖片嘅 expenses 咧就擺上去入directors account 咁樣。咁你見到呢個 system 咧已經 record 咗3個 expenses 喺入邊嘅啦嚇。咁佢而家 upload 或者 AI process 緊啦嚇。咁同樣一樣道理啦，咁我可以多項輸入。今次做乜嘢咧？我哋今次可以揀翻個採購。採購我哋用咩銀行戶口咧？我哋用翻個 current account 啦，attach button 係啦。咁我哋而家呢度有3張 purchase invoice 係啦，一次過將呢3張 purchase invoice 係啲 PDF 文件又好，你喺 Supplier 收到嗰啲文件又好，或者啲截圖都可以嘅嚇，一次過 upload 將呢3張 purchase upload 上去。咁同樣啦，咁佢會 upload 啦，然後個 AI 咧會自動去 process 啦。咁你見到佢新增咗3個嘅 purchase record。同樣我哋做埋 sales 咧，就先可以出到 report 噶嘛。咁我哋揀 sales 啦，咁就又係揀翻用邊個銀行去處理啦，咁亦都係揀翻個 current 啦。咁然後我哋 attach 3張 sales invoice，咁擺上去。咁同樣係 upload。咁如果你用 scanner 嘅同時咧，當譬如你20-30張一次 upload 咧，可能要1-2分鐘、2-3分鐘。咁 upload 緊嗰時，你咪可以轉手去 scanner 度 scan 嘢，咁 scan 完翻嚟，等佢 upload 完，咁你咪唔使停手咯。咁成個流程可以做到好快嘅，咁等佢 upload 呢邊 upload 嗰邊去做 scanning， 咁呢邊 scan 完，咁嗰邊又 upload 完，咁我又可以做下一個 batch 啦。咁你見到呢度有3個 sales 咧，亦都係 process 去 upload 上載成功咗噶啦。咁我哋去翻嗰個支出、採購、銷售嗰個 function 嗰度睇翻，咁而家就唔係空白啦。咁而家有3筆支出見到係好清晰嘅。銷售都係一樣，有3筆銷售擺咗一個功能入邊，採購都係一樣。咁所以我哋 total 有9筆帳已經入咗落去啦，用一個上載嘅形式，咁完全我哋唔需要做 data entry 資料輸入嘅。咁我哋睇翻個儀表板啦，睇翻啲資料啦，哇，咁好啲 sales purchase 即係啲 cost expenses 已經入晒個 system 度喎。咁有啲資料喺入邊，咁都齊清晰嘅。咁但係會計同事唔係睇啲圖噶嘛，最緊要出到 Excel 係啦。咁我哋去翻報表，撳翻呢一個財務報表呢一個功能入邊。咁我哋咧最緊要咧，會計同事梗係最緊要 Excel 啦，冇 Excel 乜都做唔到。咁我哋揀翻嗰個report 嗰個 from to date，即係由邊一日開始 gen report。去到邊一日，咁我最簡單，我而家由23年1月開始 gen 到而家，咁呢個 period 當然任得你揀啦，咁但係個 financial period， 即係呢個 report period 入邊嘅原始數據咧，就用我哋先嗰個上載嘅資料啦。咁咧做完之後咧，咁佢就會 download 咗個 Excel 嚟嘅，咁我哋 double click 個 Excel 開翻佢望一望。咁我哋見到呢個 download Excel 咧，我哋要撳翻呢一個 enable editing， 因為呢啲係 Microsoft Office 嘅security 嚟嘅。
咁啊 enable 翻佢啦，咁呢個 file 咧就會enable 咗，就可以睇翻入邊啲資料。最緊要我睇咩咧？就係呢個 JL worksheet journal lines 呢個 worksheet。咁因為咧，我哋頭先所有嘅上傳嘅原子數據咧，都會用呢個 AI 系統咧自動幫你做晒 data entry，擺啱晒日期description 銀碼，去翻呢一啲 journal lines 入邊去做翻喺呢個 Excel report 入邊嘅原子數據嘅。咁你會見到 SJ 啦 ，sales journal 啦，有3條啦。purchase 啦 ，purchase 有3條啦 ，bank journal，bank journal 你會見到點解？得2條 bank journal 喎，得翻1同埋3啫喎，2條 bank journal 係咩原因咧？咁我哋可以望一望director account 入邊都係得2條啫，係啦，咁我哋去翻個 system 度望一望先。system 入邊咧明明 expenses 有3張嘅，原來有一張咧，其中呢個 BJ2 咧。係入咗2015年喎，咁我哋見到個 system 咧 AI 幫我哋 capture 晒所有 details 啦，銀碼、日期、內容 description， 但係咧個日期望一望係2015年嘅，咁即係同時可能攝咗張舊單喺入邊啦，咁所以咧我哋見到咧喺我哋個 financial report 嗰個 filter 入邊咧，我哋由2023年開始 filter 噶嘛，所以2015年嗰張單一定唔會擺落嚟噶，咁所以你見到咧只係得翻2條。bank journals 嘅啫，係啦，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好例子嚟嘅。我哋望一望呢一張2015年嘅單啦，其實佢係日文嘅，係啦，咁所以 AI system 咧就冇語言限制嘅，你個內容咧擺乜都冇所謂嘅，但係咧佢係 cap 得啱嘅。我哋望一望呢張單，其實係個同事攝咗張舊單落去，咁亦都可能咧有啲機會，當然啦 AI 都會出錯嘅，有陣時 AI 真係會 cap 錯睇或者太蒙太潮嘅單咧睇唔啱，但係咧呢個 case 咧其實佢係啱嘅，係 cap 咗張2015年嘅單，可能同時攝錯單嘅啫。咁所以呢張單咧，雖然佢超越咗呢個語言文字嘅限制啦，變翻晒英文啦，嗰個 categories 都要幫你入啱嘅係 music and entertainment 嘅。咁但係咧，佢嗰個日期係 cap 啱咗2015年，但係咧就冇擺到去我哋頭先 filter 出嚟嗰個 financial report 由2023年開始計嘅 financial report 咯。咁所以呢個 case 咧係一個攝錯單嘅例子。咁所以咧亦都睇到咧。呢個 AI 咧亦都準確咁咧 cap 咗啲 data 你見到係用Japanese yen 嘅但係個內容咧係正確嘅。咁所以咧，我哋望一望咧呢一個咁樣嘅情況咧喺 financial report 入邊咧，咁我哋睇翻呢個 financial report， 咁所以2條expenses 嘅 bank journal 3條 sales 3條 purchase， 咁有晒呢啲 raw data 啦，咁最緊要係睇翻出到 report 啊嘛，咁所以咧呢啲 raw data AI 幫我哋做晒 data entry 係冇錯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睇睇，咁佢就分咗唔同嘅 worksheet 嘅，其實咧每一個 bank 或者每一個 petty cash 或者每個同事嗰個手頭上面嗰個現金 account 或者 even 一啲 credit card account 都好，咁佢咧就分晒每一張 worksheet 嘅。咁譬如我哋頭先入 directors account 嗰啲 expenses 啦，就擺晒 directors account 呢一張 worksheet 入邊啦，咁就見到2條啦，日期銀碼 description 咁嗰啲資料咧，基本上擺晒呢個 worksheet。咁你見到咧，其實唔係 raw data 嚟嘅，呢度係用緊 Excel formula link up 翻我哋頭先嗰個原始數據，即係 JL 嗰張 worksheet 入邊嗰啲先係 raw data。呢度純粹用 formula 嘅形式篩翻嗰啲數 link up 翻俾大家去 present 好清楚咁分到類啫。你見到另外一個 current account， 我哋頭先嗰啲 sales purchase 都係一樣，呢個都係純粹一個 formula relate 係 reference 翻頭先個 JL 嗰張 worksheet journal lines 嗰啲 worksheet 係睇翻呢啲數據擺翻啱位俾大家咧做一個好清晰嘅分類嘅。咁所以每一個 bank credit card 又好，嗰啲 cash account 又好，就分晒 worksheet 俾大家清清楚楚咧，可以去做對賬或者係抽查。咁就非常之清晰。咁另外一隻腳去咗邊咧？一條 journal 有2隻腳噶嘛咁就去咗呢啲 SJ、PJ、EJ 同埋 GJ 入邊啦。咁大家都應該都會明白噶啦。Sales journal 咁同樣都一樣啦。我哋有3條 sales， 咁當然有3條 sales journal 啦。見到都係formula link up to JL 入邊嘅原始數據嘅有3條 sales， 另外一隻腳credit sales 啦。當然如果 accounting 嘅同事就會知道啦。咁 PJ purchase journal。BJ、EJ expenses journal 即係所有同 cash 現金有關嗰啲。咁 GJ 其實我哋都可以入翻啲 journal 用 import 嘅形式或者手打形式都可以擺翻落個 system 度嘅。幫我哋呢個快速例子journal 嘅 import 啦。如果有需要咧，同時可以 import 翻啲調整depreciation 嗰啲入去咧用 Excel 形式 import 翻落個 system 度就會有 GJ 噶。咁出晒呢啲原子數據，亦都分晒類，入晒2隻腳。咁最緊要出到咩啊？最緊要出到 financial report 啦，係嘛？咁初步嘅 financial report 最緊要出到就係你會見到有一個 TB 係啦，呢個 trial balance。你見到 trial balance 嘅數據都係一樣，
其實佢係 reference 翻 JL worksheet generalized worksheet 入邊嗰個總數，然後擺翻嗰個 net activity，即係我喺呢個 financial period 入邊嗰個嘅net activity 嗰粒數喺度，咁我哋先會有一個準確嘅TB trial balance 噶嘛。所以每一個 account 分晒類嗰一個 period 入邊嘅activity，咁亦都會有一個 system 入邊嘅 beginning balance 啦，即係上一個report 日期之前帶落嚟嗰粒數啦。咁但係有啲情況底下咧，我哋未必 system 入邊嗰啲beginning balance 咧係同我哋真實係對得上嘅。有幾種可能性，第一種可能性就係我舊年或者上個 period 我根本唔係用緊呢個 system， 咁冇原始數據啦，或者有陣時其實好多公司同事都係噶啦，system 入邊嗰粒數同 auditor 嗰粒數其實係對唔到嘅。咁呢啲情況底下咧，其實我哋可以手動咧喺呢個Excel report 入邊咧做一啲手動嘅beginning balance 嘅調整，咁咧 make sure 嗰個 beginning balance 咧係對得翻你個 audit report 又好，或者你會計同事需要嗰個beginning balance 都好。咁譬如我喺呢個 USD account 入邊咧，其實我真實個盤數咧有1萬蚊個 balance 入邊嘅，咁我 system 冇嘅，咁所以我呢度入翻1萬蚊。咁咧佢呢個trial balance 嘅 worksheet 咧，咁就會出現翻有1萬蚊嘅 balance 喺入邊咁係夠上一個 period 帶落嚟嘅咁 make sure 翻個 TB 係啱噶啦，喺呢一個 period 起碼我而家 generate 出嚟個 Excel 嗰個 TB 係啱嘅咁去 match 翻你 audit report 又好 match 翻你想做嗰套management report 都好，咁 make sure 係對得上。咁所以咧幾個可能性頭先講咗，就係譬如可能你舊年或者之前唔係用緊呢個 system 嘅或者其實盤數同你 management report 係其實有啲 description 對唔上嘅，咁你呢度可以做一啲調整。咁有晒個 TB 之後咧，當然我哋嗰個 balance sheet 就清楚啦其實我哋都係 reference 翻個 TB 嗰粒數咁你見到呢啲係銀行呢啲係 current asset 啦。其實我哋 look up 翻 TB 嗰張 worksheet 嗰粒數，咁有 current asset 有其他 assets liability 扣減翻有個 net asset 啦咁亦都有個成個嗰個 period 嘅 earning 擺咗喺度，有個 net 數喺度啦。咁除咗班書之外，咁當然最後有一張 report 都係嗰個profit and loss report P&L 啦。咁我哋去揾翻嗰張 P&L worksheet， 最後嗰張啦 P&L worksheet， 咁都一樣啦。其實我哋都係 reference 翻TB 入邊 worksheet 嗰粒大數。咁有嗰粒大數之後咧，我哋擺翻啱位，有 income 啦有cost 啦，係嘛？咁攞到個 gross profit 啦，有expenses 啦 other income 啦等等扣減翻，最後就會有一個 operating profit 擺翻喺度。咁所以咧好快咧，你會見到其實由原始數據我哋 upload 晒，咁你會個 AI 咧就幫你入晒啲data entry 落去，你當佢一個24/7不眠不休嘅人幫你入晒啲數，做晒基本分類先，做晒啲 raw data 嗰啲繁瑣工作，擺晒個 JL worksheet 度，然後咧就透過呢一個 JL financial report 嘅 Excel template 咧掕翻啱晒嗰啲腳，同埋掕翻晒個 TB， 然後咧就會出到呢個 balance sheet P&L account， 做到一個基礎嘅起步。咁當然啦，會計同事或者 audit 同事最終會有好多 adjustment 要做嘅好多要調整，可能要入得唔靚唔啱或者唔啱心水要做翻啲嘅改動，咁我哋都可以喺度做翻調整。但係咧個 AI 咧就幫我哋好快咁起到步，做到一個基礎嘅reporting 出嚟，亦都做晒前面嗰陣繁瑣嘅data entry， 咁讓我哋喺個系統度有晒基本 data。咁當然啦，我哋個 chart account 我哋喺個 system 度都可以更改啦，係嘛？我哋有晒基本嗰個 chart account 喺我哋 system 入邊，我哋叫 categories 啦類別啦咁但係咧你可以 adjust 翻 to 翻你呢套咧最入邊需要用嘅categories 咧，可以新增翻落去嘅可以入翻有啲好特別嘅類別。咁譬如視乎翻你嗰個行業啦，可能你做餐廳、做零售、做服務都唔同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可以入一啲description 入去 keywords matching 嘅 description， 因為個 AI 咧對你間公司冇乜理解冇背景啊嘛，有陣時佢入唔啱嘅你想要嗰個 categories。咁但係透過呢啲 description keywords matching 嘅方法咧，譬如我入 Microsoft， 咁所以咧佢喺張單我上傳嗰啲單據截圖入邊咧見到 Microsoft 咧，佢就識得入 software purchase 呢一個 categories。咁我哋透過呢啲 keywords matching 咧就可以更加準確咁俾到指示嗰個 AI 咧去入啱你想入嘅 categories 咯。咁呢個係chart account 嘅一個調整。銀行賬戶都一樣啦咁可能未必
有啲同事佢唔係 account，但係咧佢要跟蹤住佢哋嗰啲 expense claim 咧，都係可以每個同事咧開翻一個所謂 bank account 俾佢，其實係一啲 petty cash account 啦，入翻佢個名咁先算啦。咁每個同事都可以用手機定時每日都可以 upload 晒去食飯啊、搭的士啊、嗰啲見客啊、嗰啲 expenses 落去。咁會計同事咧就每日都即時咧可以睇得到咧，佢哋每日嗰啲 expenses claim 咧擺晒落個 system 度咧，就容易啲睇，容易啲跟進啦，就唔使來來回回啊，要問佢攞單啊，咁就好麻煩。咁所以純粹用一個 expense tracking claim 嘅角度咧，都可以每個同事開個 account 俾佢，開個 band 俾佢，咁佢咧隨時可以入翻佢啲單落去咧，咁大家都可以方便工作嘅。咁所以呢個好快嘅一個 demo 啦，我哋由原始嘅單據一大紮嘅文件拱晒上個 system 度，佢咧就做咗個基本嘅data entry 啦，做咗個基本初步嘅 financial report 俾我哋啦，咁就好方便會計嘅同事，我哋嘅同事咧可以即刻攞住呢啲 data 咧，再着手做 adjustment 啊、調整啊，或者做一啲專業嘅判斷，咁方便大家咧可以快速咁咧完成佢會計工作嘅。